哦，好啊。咁坐下先啦，坐下先啦。我見到啊，我見到你真係揸得遠喎你。哇！我今年同舊年行山都差好遠。舊年如果可以跑。身體差咗啊？係啊，即係冇舊年咁好氣力。再練下啦 ，keep 住，得嘅，練得翻嘅。希望得。多啲練，慢慢咯，循序漸進咁上。冇辦法，即係唔認路都唔得啦，總之就。仲後生。啦，仲有冇抽筋嚟㗎？我幫拎住一支水，你咪唔使拎，俾我。係啊，乖。俾我揸住啦。好啦。有冇抽啊？仲？使咪拉咗先啊？咪你扯住咪拉咗先咯，或者攣下先咯。唔係你上到去抽，你仲行唔到啊？拉唔拉？就幫你攣下腳下。你拉下咯咁樣。咁樣烏個人嗰個重心向前。濕下口啦，好啦，行山唔使飲到啱啱。冇錯啦，係啊，濕下口得㗎啦。咪咯，冇飲咁多。咁多啊！最緊留翻水，最後衝線啊嘛。好似冇出嗰啲跑步人。係啊，你唔應該唔喺呢邊，可能兜上邊嗰個位轉落嚟。呢唔係我都有喎，係咪買第二啲嚟嘅呢啲？有冇牌呢啲？係。呢對鞋，其實呢對鞋係線嘅。係啊，到期啦。